有七個人勤奮，七個小鬼愛九九震，齊齊共唱山歌又賺眼瞓。雪姑生得好靚仲好斯文，雪姑七有七個就唔平均，但係七個人個樣好襯，頭大腳短扁踢踢通處瞓。不如你哋向小朋友介紹一下你哋叫咩名啊？好啊，我叫博士。老二呢？老頑固咯，我叫老三，叫開心。佢面都紅晒㗎。佢叫怕醜啊嘛。你梗係叫做黑黐啦。我個鼻扭埋啊嘛。哦，咁貪瞓去咗邊啊？瞓着咗啦。咁剩翻呢個梗係啞巴啦。係啊。雪姑七有七個就好扭紋，雪姑七有七個又事事唔分你佈。哋七個小鬼點解搶張凳？求望雪姑講古仔氹我瞓。雪姑中意七個小矮人，雪姑中意我哋人勤奮，你哋不太高，但係世間好惡運，齊來說聲 good night，我哋好去瞓。你哋點解仲唔瞓啊？我哋要聽古仔。哦，咁我一路講古仔，你哋要一路瞓咯噃。哦，喺好耐好耐以前呢，有一個國家就叫做香格里拉。咁裏面有一個好靚嘅公主，佢成日都想見到白馬王子嘅噃。咁有一日呢，